同我哋咧介紹下點解咧佢哋咧係可以把持住自己嘅興趣啦。即使你哋跟蕭師傅係識咗20幾年嘅師徒關係嚟，差唔多㗎啦。哦，日頭係自己仲有翻工喎。啱哦，呢份堅持唔簡單。係啊，將腳啊坐輪椅一個月。咁緊要傷啊？係啊係啊，咩事咧？比賽啊，因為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因為咧我所知咧，就係馬來西亞嘅醒獅咧係非常非常出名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有幸咧就邀請咗咧吉隆坡群藝體育會咧嘅代表阿龍同埋阿耀，同我哋咧介紹下點解咧佢哋咧係可以把持住自己嘅興趣啦。咁咧就係咧幫教一班嘅細路仔，就咧同學醒獅喎。知嘛？係我哋首先介紹下阿龍同阿姚先啦。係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係你好，你好。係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因為其實咧係好難得嘅，因為其實我哋準備咗一個系列咧，就係講話關於馬來西亞對於醒獅點解咁有咁有嗰啲堅持啊。無論係做醒獅也好，去舞獅也好，其實馬來西亞咧係好熱衷於呢個活動喎。係喎。好比起好多國家都還要熱衷嘅。佢喺國際性咧，馬來西亞嘅醒獅咧係出咗名。今朝咧我哋都有拜訪過，原來咧即係做獅頭嘅獅王之王咧，蕭師傅咧，原來阿龍同阿姚嘅師傅嚟，係咪咧兩位？係係今日我哋拜訪個徒弟，係啦。咁咧就問你，因為佢真係好犀利，即係今日真係大開眼界嘅。係。見到阿蕭師傅講嘅所有佢嘅歷史啦，佢做過嘅嘢啦，佢對呢個行業嘅貢獻咧，其實係真係超越好多凡人能夠做得到啊！你知唔知我聽完佢嘅介紹之後好感動啊！我就話：哎呀，呢個老人家真係好好。佢咧一來佢講故事，好似爺爺咁樣，講一啲嘅歷史故事咧，我自己未聽過，我就覺得哇，呢個爺爺真係犀利。你哋當其時係幾時同埋咩情況之下認識到阿蕭師傅同埋跟佢學嘢嘅？其實都好耐㗎啦，喺我哋細個嘅時候都跟住師傅學習獅藝。細個嘅意思係細到膝頭咁高定咩？真係差唔多啊！真係真係。20幾年前啊，25年前啊，或者33年前啊。即使你哋跟蕭師傅係識咗20幾年嘅師徒關係嚟。差唔多㗎啦。哦，犀利啊！據我所知咧，吉隆坡裏邊如果識玩舞獅嘅人咧，好多時聽講話8、9成或者7、8成咯，我唔知有冇估多估少啦，都係經阿蕭師傅嘅一路散播出去嘅種子。都係徒弟徒孫嚟㗎啦。我想問下兩位，對於阿蕭師傅有咩睇法咧？嗱，即係小心啲講。尊敬啦，當然敬佩啦因為喺舞獅呢方面，佢真係推動到真係講好落心落力咁去發揚去推動，帶領住我哋徒弟一齊去衝刺咁。咁阿龍咧，阿龍你係咩情況？即係你有冇 keep 住聯絡阿蕭師傅或者點樣嘅咧？即係同佢有冇接觸都有嘅嚇，因為生活上咧，佢哋都會教我哋好多啊。即係除咗點舞獅，樣去做，佢都會做人都係會。所以阿師傅呢啲咧，真係好似黃飛鴻嗰啲咁。係啊，佢級數係嗰啲似係。但係咧，佢呢一個嘅阿蕭師傅個精神咧，佢哋阿龍同阿耀咧都會有承繼落去喎。承傳啊！所以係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嚟到咧，佢原來咧係有一班嘅後生仔咧，佢又係教佢醒獅喎。咁樣咧，我哋就要睇下咧呢一班後生仔點解會參加呢個醒獅團㗎啦。阿龍師傅同埋姚師傅，我想問下你哋，點解當初有個理念？嗱，你一定會話係阿蕭師傅令到你同佢咁，定係你真係自己？點解會有個諗法係咁樣做嘅咧？即係話會幫一班年輕人去做呢件事咧？當其時點諗嘅？都係興趣之一啦，興趣之一。兼我哋都係要保持我哋嘅中國傳統文化。咁樣就帶動一班細嘅一樣啦。師傅點樣教我哋，我哋都想教翻人哋係點樣做好人嘅生活上又好，舞獅上又好，只有佢哋好，我都開心。我想問呢班後生仔邊度揾翻嚟咧？佢係咪一啲不良少年啦，定係點樣？你邊度揾呢班後生仔？我真係諗到係咁樣㗎。舞獅嘅團體好多都係社團人啊，大壞蛋啊，嗰啲係咪黑絲？嗰啲係咪黑社會用？其實根本上都唔係嗰一回事㗎啦。其實喺我哋舞獅啲文化入邊啦，其實唔單在係一個文化嘅傳承啦，即係講係一個運動，一個體育啊，即係講係咪都佢哋一個
好嘅環境，即係我有一個比較健康嘅環境啊，比較有一個細藝啊，屬於係我知啦。令到呢啲後生仔咧唔會去學壞，有一個即係有一個係啦發泄嘅機會，即係好似你中意打籃球、踢波一樣，係嘛？但係呢一個咧就係醒獅嘅活動。但係呢班後生仔，你係喺邊度招攬佢哋？佢自己就有一個球員識得你哋啊，定係點去揾到佢哋翻嚟咧？開始係喺書館教舞獅，然後過後就開始慢慢跟住我哋啦。我知啦，醒獅團。因為蕭師傅都話，因為咧佢咧就係需要咧將呢一個醒獅嘅文化帶入去學校。令到啲學生咧，好似做體育堂嘅時候都可以玩下醒獅。哦，就係咁樣，佢哋認識咗醒獅呢一樣嘢。係啦。哦。咁你哋自己本身都會去學校度推廣喎，聽你咁講。係啊，有機會係一定會去嘅。咁你哋兩位師傅本身係全職做呢件事啊，定係都係兼職身份做呢件事嘅？即係醒獅呢個項目。兼職嘅身份。兼職身份嚟㗎。我哋仲未能夠可以全職啦，因為本身因為呢個工作啊。即係本身公司其實依家係夜晚叫做即係教育下啲小朋友。日頭係自己仲有翻工㗎。啱。呢份堅持唔簡單。係啊。我想問下阿師傅佢哋咧，你哋咁樣做訓練啦，每日其實你哋係點啊？點樣安排一日啊？定係斷日啊？定係點樣計法？即係你點樣揾一個禮拜幾次㗎？一個禮拜3次咯，我哋通常都係會係安排3次做。星期1、3、5，我哋都會喺呢度。好似翻夜校咁喎。一個禮拜3次。每次幾耐㗎要做？大概都會係2-3個小時啦。你講長就唔會話好長時間嘅。呢個節日啫，即係話唔係靠近新年先至會做訓練。其實都唔係㗎，因為我哋本身我哋嘅團體咧都有去參加下啲賽事啊。咁啊，係啦，冇錯。所以變咗係冇如果係講有參賽嘅，即係講隊伍嚟講咧，就要 keep 住去做咯。因為要 keep 住去保持。因為呢啲都唔係講你可以低一下，好似打功夫咁啊。咁我又有嘢問啦，師傅。咁我睇電影啦，成日都話要咁樣要紮馬㗎嘛。咁你哋使唔使又係要訓練佢哋紮馬咁樣？基本體能啦，我哋比較重要係紮馬，因為都唔似以前好多好少咗，但係我哋叫做而家會做嘅係叫做基本體能。基本體能。哦，如果咪都跳唔到上去啦。係，紮馬當然有啦，係，但係唔係話紮1個鐘咁樣樣。咁我想請教下師傅，我想請教頭先嗰啲樁嘅高高低低、長長短短、前前後後啦。其實啲擺陣方法有冇分或者有冇一個規格㗎咧？其實係冇嘅，呢個係工裝嚟㗎啦嘛。咩叫工裝啊？係咯，咩叫工裝啊？工裝就即係而家國際龍獅總會啦，佢哋有規定咗一套裝陣嘅高低距離位全部所有都會統一一個標準嘅，一個標準嘅擺法嚟嘅，係標準嘅擺法。即係比賽都係用呢一個工裝啦，即係前後左右高低全部就係根據住呢一個，淨係例如香港、台灣、中國都係用緊呢個嚟做一個比賽嘅。我想問下，如果我細蚊仔，譬如我個細仔啦，佢要由咁樣唔識蠢蠢地咁變到識得跳樁咧，要教佢幾耐先搞得掂嘅咧？呢個好難定義嘅喎，天分啦，一嚟都講天分啦。即係小朋友，如果小朋友入嚟學，都要一段時間，即係冇話幾耐可以學得識舞獅咁，冇一個時限，或者個個唔同嘅喎。係啊，可以咁講啦，冇一個係可以係4-5年就可以上到，有啲4-5年。乜唔係1年半載，係4-5年㗎？即係要上莊。基本嚟講真係要即係幾年先至可以㗎？你1-2年你係可以跳上去嘅，但係未可以去出場表演嗰種。會跌落嚟咯。你可以跳上去，不過會跌落嚟啫。因為頭先我突然間諗起喎，因為個舞獅上去啊，因為你突然間呢個頭係睇唔到嘢㗎，我有冇講錯？睇唔睇到嘢㗎？你咁樣借位咯，借位睇嘢啦，係好多盲點㗎。哇！其實你眼係睇唔到前面嗰個嘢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借位。所以你係靠估下或者有感覺㗎，係咪？咁樣係某些動作會係，某些動作會係真係憑感覺。所以係其實有少少危險喎，唔容易喎。所以我哋嘅練習係好重要嘅。即係你見到隔離好多嗰啲雀箭喐啊，驚佢跌落嚟啊嘛！好似啲成龍啲特技人嗰啲咯，點溝到咧？係咯咁樣。其實如果安全措施啦，會唔會話跌落嚟試過？即係有啲朋友話，有啲小朋友，哎呀，真係跌親傷咁，有冇呢咁嘅情況啊？做呢啲？係會有，係會有啊。不過難免喎，做功夫嘅嘢呢啲嘢，劃傷一定會有嘅。係咯，你紮馬嘛，係咪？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你見到啊，其實咧，頭先我哋講嗰啲裝啊，其實啲裝高過展紅㗎。高啊！梗係高過啦。可以試下呢個。
唔係啊，你要知道其實企上去係驚嘅喎。係其實你諗下，你企上去都驚，同埋你仲要咁重嘅獅頭喎，你啱先考獅頭幾重？同埋咧，佢哋比賽啊，真係比賽冇呢啲 cushion 頂住。唔係你唔使驚，你跌落嚟已經夠樣衰啦，唔使錢嘅。即係如果你比賽嗰時跌落嚟好大件事啫喎。係啊，咁樣。兩位師傅，我見到啲裝係唔短嘅喎，最高嗰條好似成道門咁高啊，係咪咧？1點幾米喎，應該係2.5米啊2.5㗎嗰度。可以高過我以為1點幾啫，2.5個。高過對門喎。係因為我見到最高係嗰條。係啦，嗰度。其實2.5米望住個獅頭，揸住嗰個獅身啊！其實係好攰同埋好難嘅一件事嚟嘅，會唔會咧？但係你哋識咗就唔難啦。係咯，佢哋跟住可能佢哋覺得好容易。因為佢哋10幾歲已經搞啊嘛。係啦，但係我哋就覺得好難。正常人嚟講，其實呢件事係有啲恐怖。我做唔到喎。你可以上去試下㗎。上都上唔到。阿展龍，你上不過其實我之前有你試下，慢慢你唔好急啊。我 OK 嘅，其實我之前有做過 steel walk 嘅，有咩即係話有踩過呢啲嘢。你踩上做咩？高腳哦 OK 哦嘅，但係呢度要跳嗰，你點跳啊！你跳過去嘅感覺係點啊？就有啲艱難，點樣跳過嚟？唔係，因為你要跳準，擘大隻腳對住呢兩塊板嘅因喎。為佢係獅尾撐住獅頭咁樣落，係咪啊？哦你仲要擘大隻腳喎，唔係一單支喎。咁點解可以兩個人企喺度咧？咪喺嗰度啊嘛，我知呢個係獅頭企嘅，咁佢跳嗰刻咧，咁佢跳過嚟嗰刻咧，就咧一齊咁樣連埋獅頭連埋天咪一齊跳啊！我即係呢個就即刻搭呢度，啱啊，就這跟住就拱佢過去。我諗第一步都要學3年嘅。你會想試下先係咪先？因為有 cushion 喺度，有見到。你會想試下跳落呢度睇睇先？你個下巴唔好冚到你就得㗎啦。你咁樣做先，我先。要喺醫院過嘅。係咁，你落翻嚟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出嚟啦。冇事啊，真係冇事冇事，真係唔得喎。係啊，要一定嘅功夫先。梗係啦，人哋真係連4、5年先識得跳到喎。你企上係冇問題。係其實企上去都有啲驚嘅，係中啊，係哦，一上去嗱，企到呢度就腳震啦，係咪？因為好高啊，唔係講笑啊。你喺下邊睇咧，呢度誒好近啫，係啦。但係你當上去，你係根本冇嗰個膽跳過去，一般。一定冇。阿師傅，你想唔想睇下？唔使啦。阿師傅仔， OK，我想問下係你，你本身曉得咁樣跳舞嘅未嘅咧？曉啊，你曉跳㗎？曉啊。你玩咗幾多年啊？想問。係咯。你點稱呼先？想問你。Jaden。Jaden 啊 Yes。你係點解無端端？你係一個學生參與定係點樣會參與呢個醒獅活動嘅咧？學生咯，都係小學就到依家咯。小學到而家。你幾多年喎？你而家都唔似小學嘅樣。我今年26，我參加呢個活動嘅就係12歲6年級咯。哇！好多年，10幾年好多年咯係啊。所以你係冇獅頭定咩㗎？你我係獅尾。我係獅尾。你哋獅尾，你要好大力咁拱個獅頭上前面㗎咯喎。你要托住佢喎。係啊。我想問一下咧，有冇話分邊個係永遠係獅頭獅尾，定係話我又可以轉獅頭獅尾？有冇咁樣分㗎？其實你如果鍛鍊慣咗一段時間咧，你突然之間咁樣轉嘅話係有一個難度啦，因為你跳呢隻嘢佢係點樣講咧？佢係一個已經係定死咗嘅嘢，我哋係去執翻佢嘅咁樣嘅。你個腳步可能會已經定咗一個走位。啊，係啊，因為我係做獅尾嘅動作嘅，你要去轉做獅頭嘅話咧，我就會好似比較棘水啲咁樣咯。哦，係 Darren。Darren 啊，Darren你係冇咩嘅咧？我係獅頭。我哋係冇獅頭嘅，所以呢個頭跟住你嘅。同 Jaden 係拍檔。哦，所以你哋兩位啊，都係細細跟小學開始就已經即係入嚟玩呢個群藝體育會度家下嗰度。係。點解？我想問一個問題係咩咧？點解你哋咁堅持？其實講真啊，又可以打機啦，又可以玩啤牌啦，又識女仔咁多嘢做啦。係咯。點解你咩都唔做，真係搞呢啲咁嘅嘢？係咯。係中意咯，興趣同埋中意。你由幾時開始突然間？定係你爹哋傳落嚟？你突然間咁中意？我見好多時都係爹哋㗎。你係咩原因？點解咁中意咧？突然之間？我係從好細我就好中意聽舞獅嗰啲聲，一聽到我就好開心，跟住我就自己揾邊度有得練啊，跟住我就嚟到呢度咗。我係學校咯，朋友感染到咯。哦，即係你有一班朋友一齊同你玩嘅。啊，係。哦，OK。即係學校嗰啲醒獅隊係咪？嗰陣時學校都冇醒獅隊啦，係朋友咁好似去講我夜晚又去學舞獅啊，跟住話咁我又好似有少少興趣咁樣，跟住去咗咁樣咯，就到而家啦。好啦，我又訪問你，你跳上去第一下嘅時候，你驚唔驚咧？
當初當初梗係驚啦，唔驚啊，嗰個係鐵人咯。唔係，有冇試過真係講真啊？跳過去，譬如下巴撞嗰啲鐵啊，或者個心口冚到咁，有冇試到㗎？周不時有試過之前啦，我哋啱啱學嘅時候，周不時都會跌親啊，或者係撞親啊嗰啲，種種都有試過啦。咁你仲可以保持到你哋嘅靚樣都算係咁咯。係啊，即係冇破相你哋今時今日，算好彩喎。獅頭安全啲啊，獅尾冇嘢保住個頭啊，大佬。我哋呢啲啊，好似你慢慢跌慣點解跌到好似有已經知道冇感覺咗啊？唔係冇感覺咗，已經跌到係咪？已經知道哦，呢度差唔多跌嘅啦，就要自己揾位走。你哋曉得避嘅。我知啦，你你差唔多要跌嘅時候，你指埋一邊就冇撞到自己。因為你慢慢你跌得多咧，你就會知道自己嗰度已經係差唔多到呢度咗，唔掂咗就放手。哦，如果你之前啱啱去。學嘅時候咧，就會因為唔知嘛，都冇經歷過嘛，所以就會默中咁樣中住佢。即係 MCO 停咗咁耐，對你個練習應該都有啲影響㗎都。有啊，因為我哋呢啲係講求嗰啲默契嘅嘢，因為你一停咗一下，即係你停咗咁耐時間冇練翻，咁樣當你一練翻嘅時候，就好似細路哥咁樣，又再重新再練過咁樣咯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即係依家你 MCO 之後都一段時間啦，你而家操翻 fit 未咧？而家操操 fit 未 fit 啊？操 fit 未？我又唔敢講。唔係，我咁問你係想叫你表演下俾我睇。咁可以嘅。可以喎，可以。師傅啊，係你知代表群係唔可以亂嚟噶嘛？你覺得嗰兩個能唔能夠代表你去表演一下咧？其實當然可以。我已經揀錯咗。算啦，你準備好未？其實講真啊，即係我未見過一個車胎係做鼓。我睇下師傅點樣表演。好犀利啊！呢件事你知唔知？震撼式啊！你知你知唔知？有幾個動作咧？我好驚佢跌落嚟啊！我淨啊一聲同喎。埋我初時以為佢哋係練習生嚟㗎，我估唔到佢係嘣拎嘣嘣拎嘣嗰種嚟㗎，佢唔係少少嘢，你知道試冇？咗幾下我都哇！我以為佢跌落嚟嚇到。其實佢哋都有少少攰啊！你睇咁樣跳完之後，你嗰度休息下先。頭先咧你哋係呢種叫練習模式定表演模式嚟？我想問你頭先嗰啲。練習。你哋平時練習都係咁認真㗎啦？即係已經係練成套嘢咁跳法㗎啦。係。哇！跳到心寒喎。哇！呢啲好着數就睇到。有幾下我真係壓咗出嚟咧，我以為佢真係跌。係。咁同埋即係可能係一個動作嚟咧，但係我真係跳一跳啊個心。唔係因為點解咧？平時我哋唔允許去到咁近啊。係啊係啊。去咁近去睇你哋冇事，起碼有個幾遠嘅，去到嗰啲車後邊嗰啲距離睇嘅。今次咁近睇咧，睇你啲動作突然間。另外一個感覺啊！唔係直頭係驚啊！老實講，你知道冇？驚啊！真係驚嘅，因為你哋頭先咁樣無端一嘢跳嚟嘣一下個踩落嘣一聲嗰啲咧，我係驚嘅有少少，你知道冇？跟住阿師傅又猛咁叫我，嗱你唔好企呢度啊，企到危險，你褪後少少啊咁嗰啲咧，係真係有少少擔心嘅。你頭先咁樣係咪因為緊張啊？定因為乜嘢？係因為獅頭重定係因為佢唔 partner 你啊？定咩？你即管喺度講，係咩問題咧？一下嗰個默契一下配搭唔到，衝太衝咗。係因為頭先落地嗰下定喺樁上面？落地嘅時候，落地拉到企唔到。因為嗰個節奏就配唔翻咗，就好似我做嘅動作，佢做嘅動作，就會變咗自己做自己動作就炒車咯。呢個好正常，因為點解你哋係即係練習緊㗎？你練如果你練習都 perfect 就唔使練習啦，係咪先？我講啱啊。咁但係最緊要你有冇事先？你 OK 冇 ？OK 到。 OK 咗啊？
呢啲係習慣咗。練武之人啱想講，係啦，練武之人係咁快冇事。你呢啲黐膠布黐幾日啊？如果你俾住我貼嗰啲咩涼貼有排貼，貼苦海啊，貼苦海嗰啲係。其實你一晚會咁樣跳裝跳幾多雲啊？你哋咁樣跳法？跳兩輪我哋就收㗎啦。跳兩收啊？哦，跳同一班人跳2輪。係。哇，好攰啊！你頭先咁樣喘晒氣嘅喎。呢班我見到一群年青人咧，係啦，充滿熱情。唔係，我先睇中咗一位。係阿姐姐。你其實你係負責咩打鼓音樂定係跳裝定咩嘅咧？佢係打叉嘅。我哋打岔即係嘅。嗰啲圓形嗰個茶點解你？組啦，因為我好少見，唔係我有見嘅。通常每一組裏邊都有一位女士喎，成日都見到。因為女人好重要嘅。點解咧？唔係我哋喺生活上你咩？你講緊？因為有音樂節奏係咪？係，因為一個團體，我哋點解你代佢打俾你男朋友？我哋成日都忘記嘢嘅，女人細心啊，冇嘢就會安排晒好好啊。我只覺得咧，女士玩好難得嘅，因為呢啲發勢叫做有少少粗魯嘅活動，有啲女仔會抗拒咯。佢呢個好愛你先陪你過嚟。你係一入嚟已經係學曉打鼓、想打鼓定係被分配呢個打鼓嘅職位嘅咧？之前係打岔先嘅，係跟住慢慢學咯，係有師傅教，哦跟住慢慢又對鼓有興趣，係。跟住又打到哇！我都想學。差唔多10年，我覺得我學咗10年，差唔多。啊！你學鼓學咗10年咗㗎？差唔多。哦，你平時屋企會唔會打㗎？用手。係啦，我就諗緊樓下樓上會投訴你嘅。啊，打個台啊，跟住一台嘅。哦。其實咧打鼓咧係對於舞師嚟講咧係好重要喎，因為佢係聽住呢個節奏而去轉啊咁樣嘛。如果你譬如話你冇咗個鼓，咁佢跳嘅時候又冇乜氣氛咁樣。啊係啊。係啊，所以係好重要。係啊，好靜。我想問下打鼓其實佢係冇樂譜咧，定係都係蘇媽都係嗰首歌嘅同一首嘅咧？有。我今日睇阿蕭師傅嗰本書入邊見到鼓嘅譜。啊有啊。係咪？唔同嘅情況就打唔同嘅譜嘅。啱啊。你係跳裝師傅啦。咁你頭先你唔表演下俾我睇？我冇跳啊，冇跳咗。因為你係細已經跟阿師傅學跳係啊，我裝12歲已經跟師傅啦。你而家幾多歲咗？我而家26歲㗎啦。你高大過佢啊！係咯，所以佢咁樣打量你，唔係佢真係好大隻咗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呢個身形跳裝對你有冇影響㗎先？我想問。動作冇咁敏捷啦。但係你跳到我嘅都跳到㗎。跳到啊！你平時都有跳下嘅。依家冇咗。依家冇咗。點解唔跳咧？因為之前整傷過嘛。哦，唔係我都知嘅，真係會傷。你係雙腳定雙咩？雙腳啊，坐輪椅一個月。咁緊要傷啊？係啊。你有咩事咧？比賽啊，因為。你喺比賽嘅時候整親啊？呢個。啊？點樣整親法咧？可唔可以透露係咩情況？喺呢度嘅時候，我嘅獅頭就錯我個頭，之後就唔穩就跌咗嚟。啊，係啦。蘇你個腳落地先係嘛？我嘅腳打到呢度。哎呀。哦。咁你有冇骨折嗰啲種？冇，整親我嘅嗰個肌肉嘅啫。肌肉。哦。咁但係你而家係復原翻未？ OK 到嘅。咁做乜唔跳法？因為我獅頭唔係跳。哦。你係獅頭。當其時嗰係獅頭問題定獅尾問題發生呢個問題？係咯。定係蘇乜大家都係有問題咧？應該係有問題。唔緊要嘅，即係練習其實有啲情況㗎嘛，即係或者比賽都好啦。咁始終係做運動嘅嘢，難免啲奧運都有失手嘅情況啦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即係呢位點稱呼啊？阿傑啊。你咧？阿俊。阿傑俊啦，係咪？係。咁啊，你就冇獅頭啦，你又冇獅尾㗎啦。咁你哋合作咗幾耐㗎？哇，好耐，5-6年咯。合咗5-6年。咁其實即係你哋去比賽啦。咁啊，自從上咁，但係你冇喎，整親個係你喎，點解佢唔肯跳咗咧？佢驚咗你咩？工作關係啊。哦。點解有時唔得閒？哦。咁依家譬如你蘇乜兩個喺度，咁你有冇跳嘅？以前身材比較哦，咁你哋一定期有冇即係135都照嚟過你哋？係啊，照嚟嘅。幫下啲幫下先啦，跟住喺度拍手。俾佢一啲節奏。係啦。其實大家咧都用咗自己嘅即係空餘嘅時間去練習呢一樣嘢啦，咁就去參加比賽啦。咁所以咧佢哋咧都係同人哋平時係開張嘅時候跳下整獅啊，咁啊籌下經費咧而維持呢個會嘅。我終於明白馬來西亞咧嘅舞獅咧點解會咁盛，係因為佢有好多熱心熱誠嘅人咧去保持到呢樣嘢。係咯，咁多後生仔都會咁推崇呢一個文化。你比住香港嗰啲，我怕死，唔好因為俾人鬧。係啊，有咩人鬧你？我真係想問你哋咁後生啊！你哋係為咗話自己舞獅有型俾女仔睇，定係點解會放棄拍拖冇得拍拖去過嚟呢度咧？係咯，135喎。係啦，一個禮拜3日。一個興趣啊嘛。哦。係啊，因為係我哋嘅興趣嘛。呢個雲頂嘅賽事咧，以往啦，佢都係咁樣嘅，佢會將嗰個區賽咁樣嚟打嘅，分開有區賽，所以打個區賽嘅入選賽咧係唔需要買門票嘅。即係我哋上雲頂就有得睇啦。冇，如果係講係咪到時候入選咗嘅20隊啊，佢就會喺雲頂嗰度比賽咯。到時你記得叫我去支持你哋喎。我冇所謂。尤其是你知道你好大機會攞冠軍㗎嘛。我哋嘅支持應該爭少少嘅，
有千祈唔好出嚟啊！千祈唔好出嚟，呢句選都唔簡單。馬來西亞有幾多隊？有幾多隊？係好多隊都好犀利，好多都好犀利㗎。我覺得馬來西亞做舞獅真係好厲害好多隊咗㗎，都好犀利好犀利。師媽，原來咧學生係唔止咁少啊！你見到有11、2個咗啦，其實原來真正嘅學生嘅總數10個到㗎，只不過係啦，因為有時有啲人又放工啊，未得閒啊，唔係個個一齊得。原來我當時以為得10零個，原來30個㗎。阿師傅，你哋新年有冇去邊度醒獅啊？新年啊，啊，周圍去啊，周圍去啊！新年應該最忙㗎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新年舞獅啊，初1到15都舞獅啊。哦，我哋睇邊日，我哋睇邊日要舞獅嘅，聯絡下你邊度舞，我影下你先得。可以冇？可以啊，可以。我哋聯絡你哋嚇。我哋聯絡你哋睇，影下你哋邊度舞獅好冇？好啊，冇問題。好。喂，大家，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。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， 獅子個獅喎。師傅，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？你解釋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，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。嗯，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，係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。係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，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，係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。係咯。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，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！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有見及此咧係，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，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，我哋遲啲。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，可能就1、3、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。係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、4、6出片。冇錯啦，咁大家記住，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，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，師媽？因為咁樣做咧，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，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。咁相對咧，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。係啦，大家記得支持我啊！唔該晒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